喂，大家好啊！咁今日咧，我哋會講解一個策略嘅。咁呢個策略就叫做突破啦，break out 啦。咁呢個 break out 係開市嗰陣時做一個 break out 啦。咁點樣去做咧？首先我哋用一個實例啦，Tesla 啦，星期五4月24號嘅一個例子啦。咁我哋將個 level two 校翻去開市嘅時候先啦，pause 啦，refresh，跟住呢邊又重新校翻去呢一度咯。OK，咁我啲支持阻力位咧，由於時間關係已經係畫好咗㗎啦。咁之前條影片都有講解嘅。咁呢一個係即係藍色係盤後啦，黃色係盤前啦。我哋 ignore 嘅畫支持阻力位嘅時候，咁呢度有條線啦，呢度有條線，因為呢個底亦都呢一度都叫做有啲針掂到，亦都係喺度徘徊咗一段時間啦。咁呢度亦都係一個類似 M 字形嘅底部咯。咁我都會 keep 翻啦。咁啊366嘅。咁啊，首先我哋講一講解先，level two，講一講 level two 先。咁首先開市呢個係一個盤前收市嘅位置啦。咁啊開始係將會喺呢個位開啦。咁我首先睇 level two，首先我要諗一諗嗰個價格個走勢會係點樣先，係啦。咁依家個價錢就373嘅。咁我嘅價格走勢首先就係依家就已經係開咗市啦。開市一刻嘅時候，咦？我望到呢幅圖，我直覺會係點樣咧？咁首先睇翻近啲嘅，近啲啦，即係要去到嘅位嘛，大概俾10蚊 range 佢啦，因為 Tesla 都行到10蚊嘅。咁啊，下邊有呢度有大 order 啦，360，但係佢係突然間大喎，上面都係比較偏細嘅。呢度10080對比起呢啲12302啊，都叫做係偏細。咁我見到下邊有大 order，咁我就偏向佢就會先跌後回嘅，係啦。咁因為大 order 吸引佢落啊嘛，但係亦都上面亦都有大 order 啊嘛，咁所以佢食完呢啲就變咗下邊就變咗細 order 啊嘛，咁就會上面就多啲 order 啦變咗，因為佢一跌落去咧，呢啲 order 就會消失咗噶啦，咁你剩翻下邊嘅 order 就越嚟越少嘅。咁反而上面就整體嚟講係比較多嘅，即係你望一望呢啲係要經驗嘅，係啦。咁啊先跌後升嘅，咁睇下符唔符合嗰個邏輯啦。OK，咁啊開始啦，1秒啦，唔 fast forward 啦，因為呢條片都係比較係重要嘅。嗱1分鐘要喐得好快，留意下呢個支持位係咪成立啦？咦，出咗啲針又開始彈上去咯喎，咁呢啲情況又即係關注啦，一嘢1秒就可以彈咁高，升咁多2蚊個波幅，小心啲啦。咁呢啲情況見唔見到啊？Level two 佢都係彈上彈落，即係仲係打緊交啊，未有一個明確嘅方向，但係咦見到出針啊，有機會真係先跌後回。大家留意啊！雖然下面有大 order，未必一定去到㗎，有機會係向住下邊，未到就彈翻上去㗎。即係佢只不過係一個趨勢，係啲 order 將會向嗰邊，係啦。亦都下邊啲 order 唔合理，因為你冇可能到350㗎嘛，仲有20蚊，呢個可以忽略啦。睇呢一度同埋呢一度咧，係啦。咁啊睇翻近啲，咁 level two 係參考嘅，level two 唔加分都唔緊要嘅。咁我哋睇翻支持阻力位啦，因為穿咗呢個就可以買入嘅，穿咗呢條線，食糊位係大概呢啲位啦，380蚊。咁啊，升到上去嘅時候，因為佢下邊打打遠咗啊，咁個效力就會低咗嘅，反而上面啲打打會吸翻佢上去。咁呢一個 level two 就唔係一個好靚嘅 level two 啦，但係都可以玩嘅，即係做一個突破。你越貼近呢條線，你個 stop loss，你個 risk 都係呢度同呢度啫嘛，即係 set 喺個 VWAP 低少少啫嘛。係啦，咁啊等啦，依家
慢慢等啦，等佢一突破呢度就即刻買入啦。大家留意下，呢一個係一個5分鐘圖嚟嘅。當然佢如果佢上面啲 order 係大嘅，咁加分位更加高。但係如果佢 order 上面係大嘅，好大機會佢都已經突破咗啦，就唔會一望咁耐。嗱，呢個時間係唔係開始嗰個時間，係而家個時間，因為呢個係個回放嚟嘅。咁我哋可以俾耐性咯，較快少少咯，五倍速度咯，呢邊有5倍啦。嗱，隨時準備買入㗎啦，突破嗰下就買入㗎啦。咁啊，stop loss 係 VWAP 低少少啦，VWAP 喺呢個位啦，食糊位啊直接 set 喺呢度咯。呢個 risk to reward ratio 都 OK 嘅，有1:2嘅，1:2.幾，係。大家留意買入位唔係呢度啊，呢個因為呢一個軟件係買入係會顯示個底嘅，唔係喺 Excel 嗰個位嘅，但係喺呢個位買入嘅，係啦。咁你見到啲 order 都係上邊開始大，即係近距離同埋呢個同一個距離上邊係大啲，咁啊真係到啦，到啦，咁啊食咗咯已經，食完㗎啦，咁啊兩支高速好大機會跌翻落嚟添。一定嗰個食糊位做頭1-2分鐘或者頭5至10分鐘突破，唔好太咩啦，唔好太遠啦。咁啊，一定首先做突破，第一就係要係一突破咗就入，就唔好諗啦，係啦，或者突破咗個 VWAP 都入啦嚇，因為頭先都叫突破咗 VWAP，但係呢個阻力位，但係可以偷步入嘅，冇問題嘅。咁啊，食糊位咧就唔好太遠啦，喺一個合理嘅區間啦。你見出兩支高速都已經要食㗎啦，其實380係啊，380.95有380.95食。咁呢個 trade 賺幾多錢咧？咁我哋都有一個376.76啦，380.95啦。咁我哋開計數機先。嗱，380.95除376.9啦，咁啊，即係有1.1%嘅利潤咯，唔錯㗎。第一個，哇！你諗下，唔夠5分鐘已經食咗1%喎，好好㗎啦，係啦，呢個叫做突破啦，係啦。咁我舉多個例子啦。咁如果佢升咗上去，但係未到喎，又回咗喎，咁你喺邊啲地方可以做一個止賺或者止蝕咧？咁咧，你一定係唔會令到一個盈利變成一個虧損嘅。你個止賺位可以 set 翻喺你入個價高少少，咁啊 set 一個止賺位，係啦。咁你可以係 set 一個 stop order 啦，喺 Desk Trader 啦。咁 stop order 咩叫 stop order？stop order 即係掂到嗰個價錢就會自動賣㗎啦，係啦。咁你可以 set 一個 stop range order 啦，即係當佢已經係你入咗之後啦，你可以 set 個價錢喺呢度賣，一係掂到呢度，一係掂到呢度就賣咯。係啦，咁樣係 OK 嘅，係啦，咁啊，呢個叫做突破咯，突破可以係1分鐘，可以係5分鐘。咁我哋trading 嗰時會開埋1分鐘圖咯，係開埋1分鐘圖咯，咁會清晰啲啦。
如果1分鐘圖都係一個上升嘅形態啦，係啦，咁啊 OK 嘅，係啦。例如咩叫上升形態？即係支竹係第一係陽燭啦，或者錘頭啦，係啦，或者係有支大針喺個底部啦，咁都係好好嘅信號啊，佢會繼續上升嘅。Level two 啦，係啦，最主要都係呢幾個因素，再加埋啲支持阻力位啦，佢去唔去到咯？咁Tesla 嗰個振幅即係開始行1%係絕對冇問題嘅，所以我就會做呢個 trade 啦。咁1%都唔錯嘅。